對於我呢啲堅持留港消費嘅人咧，真係重大打擊。我仲衰過疫情都話你叫下外賣啊！如果冇有啲咧唔識煮飯啊，已經識煮飯啦。好啦，真正係除晒啦，係咪？哦，原來個個北上消費嘅，你點你都做，你都贏唔到人㗎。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柴犬春卷。不過今集咧春卷就要休息一下，因為今集我哋翻一翻去春巴今年喺5月嘅時候翻香港嘅片段。今集其實主要圍繞住一位的士司機同春巴嘅一啲對話。司機大佬有好多嘢都有感而發，究竟佢講嘅嘢可唔可以反映到而家香港社會嘅情況呢？又開始炎熱嘅一日啦，唉，雖然整咗個頭。不過陣間出到去流晒汗咧，都係亂七八糟嘅。唉，又搭呢架隨時揾 lift 嘅 lift， 電咗呢個發咧，發現自己有少少似馬田添。噔噔，春巴出來了，係咪好似啊？好彩有的士，冇的士真係等小巴唔知等幾耐。唉，好耐㗎，我試過行山㗎，不過今日天氣太熱。今日禮拜六應該多啲人，跟住行落去會中暑，我覺得係。哦，係啊，今日又係霜，冇乜風啊，真係。係啦，我企咗一陣已經頂唔順啦，哇，好熱真係。依家西貢咧假期都冇以前咁多人咯。好多人都係打錯算盤或者係計錯數，即係好似疫情嗰陣時，你睇下啲食肆啊，個個都捱，個個都想諗住捱過甩個口罩就好環境啦，好日子過啦咁樣。點知殺咗第二條？係啦，甚至乎攞得仔女嗰個豬仔錢罌都頂到個疫情過咗之後，哦，誰不知原來唔係啊，兩回事嚟喎，仲衰過疫情都話叫下外賣啊，如果冇。而家習慣咗，已經係有啲咧唔識煮飯啊，已經識煮飯啦。甚至乎嗰啲人啊唔出街係叫外賣嘅，咁你老實講食肆嗰時，你估唔估到呢啲嘢？好啦，跟住啦，真正係除晒啦，係咪？哦，原來個個北上消費嘅，咪就係咯，咁啊係咯，即係你話激死我，邊有估得到㗎？有時啲嘢就。不過鬼叫上邊啲嘢平咩？唔係啲嘢，即係我嘅意思就平與唔平。你老實講，你香港冇得同人哋爭㗎，你點樣你都輸㗎。因為點解咧？上面嘅地方係大啦，你香港嘅地方係細啦，租金又貴啦。係咯。咁你香港人理得你咧？你幾多錢租我唔理啊。總之就我哋而家喺香港啊食慣嗰啲背脊對背脊又唔好招呼咁樣嗰啲人係咪？個個都黑面咁樣。係咪啊？我今朝食早餐先至遇到。係咯。誒，唔喺度叮啦。香煎牛排怎麼樣？那我飲料都不要點了。真係煩。唉，坐正呢個位都係，我想調位。唔好意思，撳多咗應該點樣啊？撳多咗，取消呢個。點解咁多咗啊？點解咁多咗啊？撳多咗俾阿姐鬧。仲問我點解咁多咗？對人家睇劇啊！唔怪得翻大陸消費啦，啲阿姐咁燥。And if I make a mistake, it's called education. I try to do this every day, call it replication. 好啦，食完啦，嘢食係 OK 嘅，不過咧就呢一間分店都應該真係唔會再嚟啦。阿姐都服務態度非常有禮啦，咁咧就食客咧就多數都係內地人啦，其實冇所謂嘅。而家香港有邊個地方冇啊？係咪？所以好難怪咧，而家香港人中意北上消費，價錢平咗啦，服務那個服務質素啊，唔係服務素質啊，係啦，服務質素好啲啦。唉，對於我呢啲堅持留港消費嘅人咧，真係重大打擊。不過都係我衰，係我撳多咗個餐，我抵鬧。唉。又唔怪得香港嗰啲人嘅，咁老實講，你真係有啲咩好嘅消息聽佢哋笑，但係反觀你話內地人哋嗰啲外省人嘅，你本來1000蚊一個月嘅，嚟到深圳，哇，原來幾千蚊個咁，你都笑啦，係咪？你都心平氣啦。101，咦？101前邊睇清楚，因為又俾人鬧。呢個香港佢嘅情緒要值得關注，同佢傾下偈先。司機哥哥係咪西貢啊？係，唔該你。咁你冇得同人哋即係你做生意冇得同人哋上邊鬥啦。地
方已經人哋成個皇宮咁樣，你係茶餐廳係咪？背脊對背脊，你點你都做，你都贏唔到人㗎。咁你減價，你唔使俾租啊？啲租咁貴。開業38年嘅連鎖健身中心舒適部宣布，即日起暫時結業。唔少分店嘅業主疫情之後維持高租金，無奈即日起暫時全線結業。經濟所以咁差咯，嗬！前假期呢度點會咁樣一定塞車嘅？係啊，而家幾暢通無阻嘅。係啊，有時啲嘢就係世界變啦，估得到啊，係咪？估到我李嘉誠啊！我3年冇翻嚟啫嘛。哦，你喺外地。係啊。外邊有外邊嘅苦處，呢度有呢度。各有各好啦。係啊，咁你適應邊度就邊度咯。香港人啊，邊度都習慣㗎。係，最易適應香港人。係啊，最易適應。去邊都得㗎你。因為你啊，千祈唔好話人哋點樣啊，佢又點樣，係咪？即係我都仲堅持喺香港消費。哦，咁當然啦。好啦，諗住買副眼鏡。係啊，啱啱俾人點上。我哋呢個咩馬鞍山廣場。馬鞍山廣場。係咧。有人報串，話我同個靚女一齊，嗰個靚女就春姨。同阿春媽報串啊！係啦，諗住配呢副眼鏡啦，因為諗住佢變色，所以揀個透明框。如果揀其他框，好似怪怪地，好似啲盲盒咁樣噶嘛。不過呢副透明鏡片就真係怪怪地嘅。不過我就主要揸車用，咁都係呢副啦。頭先嗰副呢副正常眼鏡其實 OK 嘅，不過如果變色咧，就應該真係成個盲盒咁喎。好，呢副。頭先你話春媽問點解我哋買成1000蚊嘢？我買6包嘢，1200幾啊，全部都係春嘅。做乜嘢？佢上次都買咁多啦，係咪啊？佢食啲嘢仲貴過我，1263啊。不過我哋今次裝咗做會員，下次可以平100。下次可以平100。係啦。再買啦，春媽。係啦，我哋輪流翻嚟。阿春嘅零食。一定有呢啲咁嘅人嘅，係即係佢嗰個意向，每個人都唔同嘅。有啲人一定要買着名牌，買名牌嘢咁樣係咪？你又唔怪得佢係咪？有啲人我哋使唔使啊？咁樣係咪？咁佢都係自己嘅理由嘅，冇錯啦，自己嗰個習慣同埋嗰個感覺良好咯。我覺得就係咧，我多士啲問一句，咁你因咩原因就走咗過去嗰邊咧？係咪香港嘅大移民嗰陣時走啦？又話真係大氣候啊！我諗係自己好睇自己中意，即係新嘅環境。係啦，新嘅環境自己係想試，又嘗試下咁樣。咁啱又有機會喎，可以俾你試下，感受下唔同嘅環境。會唔會係兩邊走咧？應該唔會咯，都安定咗咯，即係1年翻嚟1次咯。其實喺嗰邊嘅教育係好嘅，唔關我事啊，我冇小朋友啊，所以我哋得2個人。有時啲嘢就唔知嘅，我哋就話定數啫。即係我哋得2個人話走就走噶嘛，即係冇咁多顧慮噶嘛。好瀟灑啊！係啊，即係去邊都得，冇乜必要規範自己一定要留喺邊度噶嘛，係咪？都好羨慕你哋有波睇。我係一睇波就好開心嘅，即係有啲咁嘅水準波睇喎。有，係一個城市嚟嘅，幾好㗎嗰邊，日日都有啲香港成日都想搞呢啲咁嘅城市，搞嚟搞都搞唔起啫。係㗎，你而家又話咩夜繽紛啊嗰啲咩，其實從來都唔係政府咩㗎嘛，係民間自發㗎嘛，係咪？即係搞出個火花嚟㗎嘛。你好似廟街好，大笪地好，你幾時有政府搞出嚟啊？係咪？你政府就你叫人哋捉人哋啲小販，真係仲冚人哋添，係咪？而家政府搞喎，而家咪搞下又冇咗啦。冇咗啦咩？而家又？唔係，咁又冇咁熱鬧咯。哦，即係仲有夜繽紛㗎？即係都有，你認為係夜繽紛每個禮拜6都有嘅，我諗即係冇話人哋潑咁樣潑起個火燒。好啦，到咗廟街。
不過唔係夜繽紛啊，好多人影喎，原來我以為得我一個影添。嚟到廟街令我諗起阿晴天林喺度跳舞。廟街夜繽紛開檔，哇！龍鬚糖20蚊，以前買5蚊嘅啫喎。而家5點幾已經好多人出嚟掃街啦喎。土耳其加咖啡，廟街牛雜，多寶，華記小食。嗰個生蠔喎，哇！好大隻喎，生蠔。幾錢啊？一隻38，兩隻76。你當牛雜啦，又係。其實我嚟廟街唔係食牛雜啊，唔係睇呢啲夜繽紛嘅嘢，我係買發品嘢嘅。點解走咗去睇呢啲嘢嘅？原來咁短嗰條街得咁大條街嘅喎，得咁多。咦？呢度有個磨米柱，嗰個哥哥仔以為我有遊客，同我講 Hong Kong Mochi。跟住我話我睇下啫。啊，睇完好啦，到咗發粉店啦。平時去開呢兩間啦，發粉店。好啦，我要開始睇下嘢啦。Later。咁我買完我嘅染頭髮嘅嘢啦，咁咧就準備走咯。呢度越夜越繽紛啊，真係好多人。6點鐘嘅廟街，可能再夜啲就再繽紛啲噶啦。我都唔阻住你夜繽紛啊！而家老實講咧，世界個經濟，你話國好啊，你話啫，係咪？鬼知咩？係咪啊？我哋一介藝民係咪？聽人哋就話大好咁樣，佢人多啫，係咪？咁尋晚咧就去咗揾外父外母啦，同埋春姨佢哋啦，都係食家常便飯嘅，都唔算家常便飯，都外父外母都準備咗好豐富嘅晚餐啦。特別咧係我一直想試嗰個龍蝦刺身，上次春媽翻嚟都有食過，咁我第一次食，我真係覺得好正。啲龍蝦刺身咧真係好鬼爽口喎。咁如果英國有咧，如果有識整咧，大家都可以買嚟試下，因為一試難忘，堅好食。幾少車？你選擇英明啦，我哋冇乜所謂嘅，行邊條路。係啊，一樣啊，差唔多㗎咋。我哋揸車就算係點唔着數，你應該揀條快啲嘅路線就着數。冇㗎，有時啲嘢就話唔埋㗎。突然間呢度，譬如係我哋當呢個客唔係你啊，你咁好人啊，有啲唔係啊嘛。譬如係突然間有塞車，司機咧，點解你行呢條路啊？梗係行翻出去嗰邊咩啦？咁啊，鬼唔知乜生客先咯，生唔出嚟嗰個仔一定最乖嘅。咁而家有時係啦，有時我哋就問下個客啊，佢都有唔同嘅反應啊。有啲甚至乎佢話：你哋專業啊，你哋知啊。總之你同我行啦，最近最快嗰條啦咁樣。鬼知咩？為咗邊度知啫？係咁當然啦，你梗係所謂叫文明啦，係咪？係啊，咪有啲唔係噶嘛。我又揸開車都明呢一樣嘢噶嘛。係啊，唔係我哋冇所謂啊，我哋係咖啡或茶啫嘛，係咪啊？你都飲咖啡，咁咪沖咖啡咯。係飲奶茶咪沖奶茶咯。又要飲，但係又要苦。即係有時世事嘢好難估得到啊嘛。佢理解就話，即係好似你咁嘅理解就係啫，唔理解嗰啲咪頂你咯，係咪？咩？你哋專業啊，你乜咯，係咁啊！你知我哋的士就已經係嗰個乜咁好㗎啦。每一行都有佢嘅，唔好話每一行咧，每一人每一個社會都有啦，係咪？咁但係人唔會係咁簡單㗎嘛，直接咁樣話你唔好就係唔好㗎啦嘛。咁你冇辦法㗎，你係做呢一行啦嘛。趁仲有少少時間嚟咗 Sogo 啊，買個好少少嘅枕頭。英國咧，我真係太過冧啊，所以買個挺身啲，所以嚟呢度睇下有冇先。好啦，搞掂咗，買咗枕頭，希望瞓得好啦呢個。同你傾偈學咗好多嘢啊！我跟你學嘢啊！我哋邊會啊？香港始終都係一個咁細嘅地方，始終都係出邊天大地大嘅，係咪？190啦。好啦，多謝。唔好多謝，我多謝你啊，真係。多謝。係呢個200嚇。好 ，thank you 你啊。唔好客氣啦。頭先嘅的士司機真係好人，即係唔係個的士司機咧都係專呃遊客嘅。
今集已經嚟到尾聲啦，多謝仲陪住我哋睇到呢一度嘅你，陪住我哋聽咗的士大哥講咗咁耐佢嘅感受。今集由我呢一個唔係住喺香港嘅香港人嚟做一個結尾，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唔係好關事，但無論我哋喺邊度，我哋對香港嘅關心一直都喺度。我哋真心希望香港嘅經濟可以越嚟越好，因為呢個地方承載住我哋太多嘅回憶同埋情感。我哋唔需要同任何人去證明我哋嘅選擇係啱定係錯，人生嘅路係自己去行，結果亦都無需要同其他人去解釋。我哋只需要對自己嘅決定負責，對得住自己就夠啦。多謝你今集嘅收睇，歡迎留言俾我哋。如果想留言但係又唔知留咩好，可以留一個手瓜起剪嘅 emoji 俾我哋啊！無論我哋身處喺邊度，香港永遠都係我哋嘅根。